好，大家好，即係又嚟到我哋軟弱空間嘅裝修熱知識啊！咁我哋今日講講我哋點解唔推家具俾客戶呢？其實好多時候我哋做設計咧，其實都會放到我哋嘅所謂家私啦，好似我哋嘅一啲梳化同埋我哋嘅燈啊、各種地氈啊、各種嘅配搭俾到我哋嘅客戶嘅。但點解香修我哋最後冇推到出嚟？因為同一個款式底下咧，其實用料差異好大嘅。咁用料差異好大嘅情況之下，如果我哋推到嗰間廠又平又啱你心水，咁啊最好，大家最開心嘅結果。但係如果今日推到呢間廠咧，平係平，未達到你心目中嘅預期嘅話咧，咁可能反而會產生一啲矛盾。所以我哋做嘅時候咧，我哋希望我哋提供款式，我哋提供建議，等你去揀翻自己心儀嘅家私，咁就最合適啦。我哋軟弱空間，我哋下次見。呢個暑假你去旅行，我嚟裝修。2026暑期旺季裝修預約開始啦，快啲嚟揾我哋預約免費量尺啦！